我一開始我就係嚟緊就係本命年裏邊嘅馬年開始講啦。係啦，咁嗱，其實咧馬咧，大家都聽到好多咧，即係外間坊間講緊咧，都係屬火嘅元素啦。咁其實咧喺馬年裏邊咧，咁啊馬呢個屬性咧個火勢係特別旺盛嘅，因為馬係屬午火㗎，咁所以咧形成咗喺紫微斗數咧有個伏任嘅局面啦。咁火氣過旺咧，其實就會導致到咧嗰個急速同衝動性嘅能量會特別大嘅。不幸好一粒吉星咧叫歲劍咧，就喺擺咗佢哋咧喺屬馬嘅命宮裏邊啦。咁會令到佢哋咧嗰啲變動挑戰咧夾埋會擺埋一齊咧，即係會好多機遇啊。咁就總之嚟講咧，就係本身喺一個本命年裏邊嚟講咧，你哋都所做嘅嘢都要特別有謹慎行事。咁我都會同每一個生肖都會有個評分100分滿分啦。咁其實咧馬年咧佢個分數都叫頗低嘅，得個58分嘅咋。咁我又講下啲事業啊財運啦，咁都係需要講啊。咁啊包括咧其實事業咧同喺學業裏邊咧，大家都係共存喺同一個宮位嘅。咁所以職場嘅壓力大啦，咁即係讀書仔嘅小朋友都係會嗰個壓力會偏大嘅。咁而且尤其是同上司嘅矛盾啦，係會特別多㗎。咁啊有新嘅合約啊嚟到啊，大家都要仔細啲啊。即係要保持低調啊，聽多啲就講少啲。咁另外咧，大家最關心嘅財運咧，咁啊收入會變成一啲比較唔穩定嘅，偏財又會弱嘅，係啦。咁啊總之咧，屬馬嘅朋友咧就千祈唔好進行一啲高風險嘅投資啦，係啦。咁亦都唔好做埋啲衝動嘅消費，尤其是係借錢啊，借錢出去咧好多時都收唔翻嘅。咁啊健康方面咧，因為火咧其實佢個屬性都會喺個血管啦、眼睛啦，咁尤其是眼同血管咧都會特別會有炎症嘅。咁啊大家都要定期檢查，尤其是啲老啲嘅馬啦，老，因為我哋都有年齡之分嘅。中老年啊，中老年嗰班都真係一定要睇睇自己可能嘅眼嘅衰退、血管嘅血壓啊會上升啊咁樣。咁啊除此之外咧，家庭運啊比較動盪啲㗎，係啦。咁啊尤其是要注意翻咧自己家宅裏邊嘅長